常去就話啦。阿拉外上海，我係陳大文，我係嚟接應你嘅。各位同胞，到咗而家，我哋唔可以再沉默啦。你係嚟救我，抑或嚟捉我嘅？兩樣都係。算啦。乜當差唔可以發達嘅咩？當差想發達你就無良，為咗發達嚟當差你就無知。大佬，咁你係無良抑或無知啊？為咗革命而犧牲愛情，我真係比唔上你。我阿爸雖然喺外國，但係從來未試過做啲對唔住國家嘅事。但係你喺自己嘅國家，竟然埋沒良心，強搶救國革命基金。你以為革命成功之後就會出現一個好皇帝啦咩？快啲走啊！哎呀！喺幫會裏邊，你係大哥；喺正義面前，我大無畏。我對你哋好，你哋竟然反咬我一啖，亂世出強人，睇下邊個擋得住我！